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又係 weekday，我就得閒約咗朋友嚟飲茶。我哋就約咗前面嗰間大寶名宴喺三旺角廣場入邊嘅，好耐都冇嚟啦，因為太忙啦呢排。應該好好天啊，有成10度啊！嗰邊就係個正門啦，但係我今日可以喺呢度入，呢度就近啲嘅。呢邊一入去就係大寶名宴啦。嚟睇下個 parking lot，今日又多好多人啊，冇乜位啦。有嘢送喎，送豆腐花，送牛肉球，哇，咁正！琵琶，咦，今日就係禮拜二喎，就係夜晚先有，25.99一隻，哇，咁平，仲平過 supermarket 喎。星期二飲茶都有嘢平喎，茶市5蚊5毫9，禮拜六、禮拜一至五就5蚊1毫9，又好大。呢邊仲有一個整得好得意俾人哋影相嘅，蝦伊麵19蚊9毫9。可以唔使咁快入去啊！我諗我好早咗5分鐘至10分鐘。咦？普洱茶39蚊9毫9，我唔係買嘅喎。糯米香玫瑰普洱茶29蚊。鐵觀音15蚊，咦，抵喎！鐵觀音，睇下呢個仲有啲咩 special 先。係套餐嚟，有個母親節套餐添，4人套餐128，6個人180，10人480，卷皮鴨套餐，黃蝦餐，因為對面真係味千拉麵，味千拉麵都好正，對我哋今日就去飲茶。咦，又有啲苗賣咯喎，睇下幾錢先，5蚊一盤 ，strawberry 亦都5蚊一盤，瓜苗、菜苗都有啦，每盤3蚊。有啲咩瓜苗呢度？都係同青椒、哇菜、chili、eggplant 啦。呢邊苦瓜好正喎，苦瓜好大棵啦，2棵苦瓜苗3蚊。青綠青瓜。雷公苦瓜、長綠苦瓜，好多唔同嘅苦瓜。
長壽瓜，唔係苦瓜，好多苦瓜呢。Strawberry 5蚊一棵，悲熟。哇！呢啲好大棵喎。我發現到添。買一送一喎，好得意啊！開門啦！旺角花店。呢個上次喺呢度買咗
肉球、蝦球啊嗰啲咯都有。仲有呢一個腸飯啊、鹹水角啊咁樣，呢邊有啲特別嘅豆腐花蛋水粽都有，韭菜蝦子。呢度我嚟過好多次㗎啦，食過好多餐㗎啦。呢個就係，跟住呢一個係小臭。呢邊仲有喎。呢度都係用晒嗰啲電動車仔。睇下嗰張嚟咗未先，應該未嚟。電動車仔咁樣送上嚟。真好靚，後面有超。呢次呢個咁樣嘅車仔，而家佢用晒呢度，咁你自己會識得翻埋位。嚟嗰邊自己埋去拍翻位嘅。影下個車仔先。